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助語詞，學新嘢。啦係用嚟表示一個已經完成咗或者發生咗嘅事。我哋亦都可以用啦去用一個比較溫和嘅語氣去叫人做事。而啦嘅句子結構就係喺句子尾加啦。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啦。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啦。喺呢度，食咗就係一件已經發生咗嘅事情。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啦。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啦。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啦。我哋再睇下另一個例子，快啲做功課啦！快啲做功課啦！快啲做功課啦！喺呢度，快啲做功課就係一個我哋想叫人哋做嘅事情，並且用啦將呢一個命令嘅語氣變得比較溫和。快啲做功課啦！快啲做功課啦！快啲做功課啦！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助語詞嘅用法非常之廣，可以用得出神入化。如果你醒起啦嘅其他用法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